好啦，而家咧又live 啦，而家呢個係呢個 Summer Picnic 嘅 dinner 篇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係着晒靚啦嚇，咁我哋食 dinner 啦，係啊，食到人都癲啊，係啊。咁我哋就去邊度食咧？你想唔想知道？係啦。咁我哋俾個環境俾你睇下先好冇？係啦。咁樣嘅，哇！好，係啦，聽唔聽到？係啦，咁啊 Jill Stewie 咧就 book 咗呢個嘅藍青山啦，係啦。我哋正式就係青山啊，係啦，青山係啦，咁就進行呢個 dinner 係啦，哇，出到去好靚啊！你睇個景，哦，係啦，橙色嗰度咧係 Tokyo Tower 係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度尖尖嗰度係啦，哦。咁啊，一直播住咧 Jill Stewie 嘅呢個嘅 fashion show 嘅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啲人着得係夜晚嘅晚裝咁樣。好嘢！好啦，我哋香港三人組係啦，呢個就好食緊嘢啊，好 Bill 同埋呢個 Ida。好，仲有我哋人氣急升嘅 Ivy， 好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揸個機啊？係啊，咁咧因為咧，哎呀，呢個唔係香水嚟嘅，倒落去咧有酒精嘅。哎呀哎呀，有啲，因為 Jill Stewie 咧嗰個主題粉紅色啦，咁所以佢咩都想搞到粉紅色。好，飲杯。而家係幾點嚟㗎8:05。而家8:05，我哋預計食完嘢係9點鐘。因為有啲咩唔知道，食嘢我哋都唔會多落啦，因為其實太放蕩嘅，因為啲嘢真係太好睇，同埋真係哇好正。咁你等睇相，可能即係我哋影相咁樣。呢啲日本人做嗰啲料理啊，又唔會鹹又唔會甜，呢啲係啱啱食到落肚嘅。咁啦，俾我老婆睇到佢又，因為我又唔係。佢成日咧，永遠都喺我身邊嘅。認咗啦。沙多沙係啦，佢係呢個嘅齊藤小姐，佐藤小姐啊，沙多沙，I said this day，hi，好啦，哈密瓜。